賽咧，其實真係好少練過啦，因為連最後一首歌我都冇諗住會唱到。其實講真，我真係咁諗嘅，我真係咁諗嘅。咁今日大家每個都唱得好好啦，所以大家今日唱唔好嘅我哋下次咧會再唱好啲俾大家聽。你覺得自己最滿意嘅部分係邊一 part 咧？今晚最滿意係大熱咯。大熱我覺得我跳得算好啦。OK， 係咁咯。係，同埋你再揾到即係再唱王菲嘅作品喎，係咪真係即係馬來西亞嘅男版王菲呢個美譽真係要今晚喺度唱出嚟咧？真係最後一次。係啊，最後一次，冇話你咁好聽。冇，即係講下一次啦。我哋聽下我哋個雲尼有咩嘢講啦。我哋係，但係你就係啱啱得住啦。有啲咩感受先自己？哇！我好 unbelievable， 我從來冇諗過自己可以有機會入到三甲咯。咁啊頭先都有少少狀況喎，即係必殺歌嗰度係個情況可唔可以形容下？因為我講嗰首必殺歌其實我冇練，因為我冇諗過自己可以入到三甲。咁所以頭先我喺最後嘅時候我就覺得我當開演唱會咁唱啦，就係咁樣。係，所以都冇諗過其實個成績係點樣嘅啫，盡情唱 enjoy the show 就係啊。係，都加升啦季軍啦。嗱，海上面仲有個獎喎，就係個 pose 獎嘅，係啦。佢哋都有兩個獎嘅，而家喺手。呢個係幾時發生嘅？我都唔記得。係啊，佢哋好最忙最緊張嘅途中就發生咗嘅。係，有咩感覺先？即係其實都真係要多謝你啲 fans 咁踴躍投你票，帶翻上嚟。係啊，其實頭先佢哋提一提我係我啲 fans 先令我可以上翻嚟嘅。係啊。咁所以就好多謝外星人。因為真係冇佢哋，我唔會坐到喺呢一度。係嗱，其實咧，我相信咧，即係除咗要俾多啲掌聲你自己之外咧，你哋嘅屋企人嘅 support 咧係非常之重要嘅。嗱，咁問下啦，你嘅屋企人喺度啦，即係景順嘅媽咪同埋哥哥都喺現場啦。其實睇成個 show 嘅時候咧，媽咪個感覺係點？有冇戥阿仔好緊張啊？好緊張。好開心而家。好開心啊嘛！點樣形容下你嘅心情啊？除咗緊張之外。我都唔知點樣講。係，即係每個星期都要睇電視咁支持佢咁樣係嘛？啱。哥哥咧？多謝各位評審啦，都係同埋多謝佢支持佢啲人啦，就好啦。咁我哋交俾雲尼啦。要問下雲尼嘅，因為我知道咧，你爸爸咧其實比賽之前其實都唔係太過支持你唱歌嘅，但係慢慢成個比賽經過真係差唔多成年嘅時候，好支持你喎。爸爸有啲咩説話想同女講先？我諗都冇諗到要喺呢度企到呢度睇到咁大嘅舞台，見到女唱得咁好，咁多 fans 支持，係咪特別開心啊？開心好過中標。老公咧有啲咩表示先？都係好開心啦，兼且好興奮啊！我覺得，因為成家人都好着緊呢個比賽。好，係咁多。係嗱，另外都要問下嘉星嘅爹哋媽咪嘅，有見到阿仔即係經過慢歌快歌之後啦，咁啊最後攞埋季軍嘅感受係點樣啊？好緊張咯，不過佢個夢想實現咗 ，OK。係。你覺得阿仔即係呢一年啦嘅期間有幾大嘅改變啊？由佢開始盲選開始到而家，佢真係有好大嘅進步。咁我相信佢哋經常都講話多謝阿尹老師啊。呢個係佢好大嘅進步嚟嘅。係嗱，我相信咧，即係每位嘅歌手得獎與否，其實咧都真係出盡力，今晚喺呢個 show 咧唱咗好多好嘅作品俾大家嘅，所以千祈唔好放棄，繼續努力唱多啲好歌俾大家。